你，如果我喺你呢個花市嘅現場啊嘛，吐口水痰啊嘛，你會點做啊嘛？你話你會通知呢個康文署啊嘛，叫康文署俾呢一個告票俾我啊嘛。咁而家我就再問你啊嘛，推格單車入呢個花市裏邊，你會點樣處理啊嘛？你就話要報警啊嘛。如果我再報，你話如果我唔走，你就會報警啊嘛，跟住會檢控我啊嘛。咁你依家咪雙重咗唔同咗嘅做法咯？吐督口水痰就揾呢個康文署，推架單車入嚟就揾警察。咁我咧就問你啊嘛，點解你唔係兩樣嘢同樣都係揾警察，或者兩樣嘢同樣都係揾康文署啊嘛？我而家問緊你呢個問題啊嘛，點解係會推架單車入嚟你就會揾警察，吐督口水痰你就會揾康文署啊嘛？呢位沙田市民啊，其實你想講嘅目的係乜嘢咧？乜嘢？我就而家想知道。圍繞咗喺單車嗰度啊嘛，其實單車嗰度我已經係解答得你好清楚啦，係嘛？咁你執法講標準噶嘛，唔係立亂嚟噶嘛，阿盧邦版。係講標準啦，你嘅意思係乜嘢？喂，你依家咪就亂咁嚟咯！我依家就話緊你係浪費警力，你同唔同意你自己浪費緊警力先？點解我吐督口水痰，你就係揾康文署；我推架單車入嚟，你就揾警察。咁我依家就質疑咧，如果你咁做嘅話，你就浪費緊警力咯。你咪答我，你係咪浪費緊警力咯？如果你話你唔係浪費緊，人員咧有需要嘅話，我哋揾警方協助，就唔係話浪費警力嘅。有乜嘢咁大嘅需要話推架單車入嚟？你應該如果按照你正話咁講，你話康文署賦予咗你嘅權力，或者你正話吐督口水痰，你就係揾呢一個康文署嘅。咁我同樣推架單車入嚟，你咪係揾康文署咯？你唔係揾警察㗎嘛？其實我都唔再同你爭論咁多。你依家因為你係冇道理啊嘛，你係打橫嚟啊嘛。你嘅話咧係唔可以單車進入嘅。咁但係你都唔會係揾警察㗎。你一係就吐口水痰，你都揾埋警察。如果唔係吐口水痰，係揾康文署推嘅單車落嚟，你都係揾康文署。由康文署去根據你所講，即係假設啊，你話康文署係可以告呢個推單車嘅人咩？都係由康文署告，就唔係由你告。你憑乜嘢告佢啫？你正話都話啦，吐口水痰都唔係你告啊嘛，由康文署告啊嘛。咁如果你係同樣做同一樣嘅康文署嘅嘢，你自己話嗰個遊樂場條例嘅，咁又何來會係由你告又要揾警察啊？咁你咪完全唔符合個邏輯咯。咁你仲點會係做到個高級衞生督察？遲啲一個唔覺意升埋個總衞生督察，再搞下就做埋個十叔千十。係嘛？再唔啱就上埋去做處長添。哇！咁呢個世界就好唔得閒㗎咯喎。如果你咁嘅邏輯你都做到嘢，咁咪死好多人。咁依家嗰個咧其他嗰啲幫辦啊，即係譬如好似係陳家俊先生嗰啲，佢話俾我聽，喂，其實你手推架單車入嚟咧係冇問題㗎。我哋喺我哋食環署條例裏邊咧，係花市係推單車入嚟係冇問題㗎。喂，咁人哋嗰啲咪叫邏輯咯？手推架單車入嚟，你話俾我聽係有問題。我手推架單車上去行人路，差人望住我，仲俾隻手指公我，話我乖仔，冇喺個行人路上面踩單車，仲俾個 like 我。你就話推架單車入嚟，你會揾差人嚟協助你檢控我，咁你個邏輯咪有問題咯？我年年都推架單車入去，我舊年仲推緊架單車入去。舊年你又話舊年你係掌管緊呢個花市嘅，我舊年入咗去幾次買嘢，買完一次又一次。舊年係完全冇人理我。如果按照你呢個邏輯，咁舊年你咪失咗職咯，你就冇理由你升咗官幾耐啊？你舊年咪失咗職咯？舊年你冇吩咐你啲伙計去阻撓我，今年你就去阻撓我，咁你咪失咗職咯？你舊年你已經失職㗎咯，如果你咁講。仲有啊，如果你咁講咧，維園嗰個陳家俊啊，又係佢直頭話俾我聽咁做係冇問題㗎，咁佢又好大鑊啦，佢直頭話係冇問題嘅，咁佢咪將一個不正確信息通知咗個市民，咁個市民如果賴咗嘢嘅時間真係被檢控嘅時間，咁點搞啊？咁呢個陳家俊咪將會孭鑊？喂，請講。你有冇需要再查清楚啲例先再答多我一次聽日？我冇需要再補充啦，唔該你，係。
冇需要補充㗎啦，即係你覺得你講嘅嘢完全正確㗎啦，係咪完全正確？我冇嘢再補充啦。你係咪完全正確？我冇嘢再補充。你係咪完全正確啊？你有再有問題嘅你係咪正話所講嘅嘢完全正確？我冇需要再補充啦。你係嗱，你唔好收線，我話俾你，你係咪完全正確啊？你答我啊！冇錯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嘅説話全部會公諸於世㗎，你唔係喺度口響食吉糖啊！你作為一個父母官啊，你代表得食環署咧，講咗好多次代表食環署㗎，你講嘅嘢一定係要正確㗎。我依家係俾機會你嗱，我沙田區居民，我而家俾機會你，你可以，如果你認為你都仲係有懷疑，而呢個沙田區居民答嘅嘢、問你嘅嘢，你都仲未100%肯定嘅話，我係俾機會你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係俾機會你，你去查清楚晒所有嘅嘢，我聽日再打電話過嚟，去俾你再去將正確嘅資訊話翻俾我聽，咁樣你就係一個咧負責任嘅，你就係一個負責任嘅父母官。如果而家呢個沙田區居民講咗咁多嘢俾你聽，亦都同你講咗話，曾經訪問咗咁多前線人員，亦都訪問咗咁多個比你更加高級嘅人，或者同你同歸嘅人，佢哋嘅答案同你係唔一樣嘅話呢，而你都仲堅持你嗰套係正確嘅話呢，你話得你嗰套正確，即係其他人唔正確啦。咁樣呢，你就唔係一個負責任嘅官嚟㗎啦。我依家係俾機會你㗎，其實我依家俾緊機會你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阿盧生，做你其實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其實咧你其實你真係咧可以咧係查清楚晒所有嘢，謙卑啲查清楚，哦原來係咁樣嘅，其實你聽日再俾翻一個正確嘅答案我咧，咁呢個咪就係叫做大家市民同即係官民合作咯，係嘛？因為你依家一個重點就係話，哦原來你其他嘅同事比你更加高級嘅，佢同你嘅答案唔一樣啊嘛。咁你係咪有個責任去搞清楚啲啊？仲有呢個沙田居民係俾緊機會你啊嘛，我唔係一下子就唔俾機會你啊嘛。嗱，我而家重申一次啊，我沙田區居民啊，我真係俾機會你，我希望你會查多次，你願意嘅話，我想問你啊，我問下你，你願唔願意查清楚？我聽日打電話過嚟再問翻清楚，我俾你或者你問，或者你查完之後。都係等同你今日嘅答案啦，呢個或者你查完之後都係同一個答案啦。如果你查完之後同你今日嘅答案係一樣嘅呢，即係其他嗰一紮人呢就唔啱噶啦。如果嗰一紮唔啱，嗰一紮人即係之前我聯絡過啲官係唔啱嘅話呢，我就會投訴嗰啲官啦。但係如果你聽日查清楚啲例，你話哦，其實琴日我同你通話嗰啲嘢呢，哦原來呢有啲誤會啊，原來其實呢。咁樣嘅，我清楚咗，咁我係接納咗，咁呢件事咪完結咯。但係如果當我一有兩個答案嘅存在嘅時間，我一定去揾㗎，究竟係盧志明先生啱啊，定係其他嘅官員啱呢？我一定去揾嘅，因為你有出入啊嘛，兩個答案唔同啊嘛。咁嗱，我真係再問清楚你哋啦，好日之前嗰啲點樣如何那般我都唔提啦，我而家真係好友善咁樣同你講，平心靜理咁同你講，你願唔願意就住我之前嘅遭遇，同埋我琴日訪問過你哋前線人員，同埋我今日訪問過你哋一啲管理階層，同你嘅答案係有分別，而去作出再深入一啲嘅了解，聽日我再打電話俾你嘅時間，你再俾一個答覆俾我，你願唔願意啊？盧志明高級衛生督察先生，嗱咁啊好啦，即係大家官民合作啊，因為我又唔想跌咗落一個被檢控嘅陷阱裏邊，我又想得到我應有嘅權利。沙田居民，如果你有問題嘅，我歡迎你再打電話俾我。即係你唔願意啦，係咪啊？另外咧，你係咪即係唔願意？你係咪唔願意？我正話個建議叫你查清楚啲例。你係咪唔願意？你係聯絡過我哋另外一位同事阿陳家俊先生嘅係咪？你係唔係？我唔止聯絡過你一位同事，你放心。
比你更高級嘅我都聯絡過好多個。咁我就想依家問下你啦，我正話俾你嘅意見，我咁友善，俾你嘅意見，我勸你謙卑啲，查清楚啲例，係嘛？既然有個沙田居民同你講話比你更加高級嘅答案同你唔同，同你同歸嘅答案又同你唔同，甚至乎你前線喺度做緊嘢嘅小反隊隊員，俾你嘅答案同你都唔同嘅時間。我而家勸喻你，你係咪有需要再查清楚晒所有嘢，你先至再答我？我係俾緊機會你去揾一個正確嘅答案嚟俾我。咁我睇下你願唔願意謙卑啲去，即係呢個我會再調查。如果你有咁嘅提出嘅話，我會再調查。咁你可以再俾電話俾我。咁啦，我可以再覆你。咁你依家願意啦嘛？係咪願意啊？我會再調查嘅，冇問題。嗱，咁咪好咯。不過我又教精你啊，你會再調查嘅冇問題。呢幾句説話呢，你可以温柔啲，咁樣就冇咁肉酸咯。你既然你都會調查咯，你諗下你自己都諗下，如果係真係唔合邏輯喎，要諗下嘅。個市民咁樣同你講咪多謝你嘅寶貴意見，沙田居民，咁我都真係查清楚，因為事實上呢條例係有好多嘅，我都真係要長加去處理，去睇清楚，究竟係咪真係有啲出入？呢我哋就算係讀咗咁多例，都可能會有錯漏㗎，或者要有補充㗎。唔好意思，喂，咁咪會溫和好多咯。喂，你知唔知我正話同咧你哋其他嗰啲官咧，嗰啲官傾偈咧？喂，佢哋好溫柔啊，真係好溫柔啊！佢哋會乜原來有咁嘅情況？佢哋仲同我講啊，佢話你係咪有啲咁嘅情況出現過？我話係啊。咦，我都好有興趣，想知道下你遇到啲乜嘢喎？究竟發生啲咩事喎？人哋嗰啲謙卑嘅態度咧，你真係要俾個 like 人哋真係唔點會好似你正話講呢幾句説話，你知唔知幾肉酸啊？你知唔知你幾肉酸啊？係嘛？你做咗幾耐官啦？阿盧生，你真係你做咗幾耐官啦？有一個市民咁樣打得個電話過嚟，同你講得咁多嘢嘅時間，人哋梗係做晒功課先打嚟啦，先問你啦，係嘛？醒目啲嘅官啊，都識得話，我查一查，我再覆你啦，係嘛？咁咯，咁你依家就決定就係啦，就查清楚，聽日再答我，係咪咁樣啊？呢個我哋會再查清楚，我再覆你啊。聽日係啦，你温柔咗啦，咁又好聽啲咯。咁你聽日我又會再打電話過嚟俾你，咁我就你聽日咩鐘數會方便啲啊？你喺我辦公時間可以打電話俾我嘅。你嘅辦公時間係幾時啊？我辦公時間係朝頭早嘅8點9至到下午嘅5點半。好啦，咁我辦公時間我就打俾你。到期時我俾個意見你，你不論你查咗你依然故我，定係話你係查咗一啲原來同今日嗰啲有一啲嘅出入都好，你嘅態度就唔好似正話嗰幾句咁粗魯啦，對你冇益㗎，阿盧生啊，對市民咧正話嗰啲官啊，我同嗰啲官傾偈咧，佢哋就真係好謙卑啦我真係提醒你啊咁你聽日我就辦公時間揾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冇問題啊！喂，咁樣阻咗你真係阻咗你收工添，原來你收5點9嘅，依家搞到6點半，真係唔好意思喂，我哋聽日再聯絡啊！好啊，拜拜。喂，多謝你，拜拜。